咁啊，千百年嚟都有人講溝通㗎啦。我有一條自創嘅溝通方程式，用咗6個符號嚟到解説嘅。question mark 減加乘除同埋感嘆號。咁啊 question mark 係我哋溝通之前要問嘅，自己梗係理性定係感性。然之後我哋嘅對象先假設佢係兩種都有，然之後去溝通。咁啊，希望令到大家就話：咦，我一定得嘅。然之後先做呢件事。咁喺理性嘅人裏邊咧，我哋做4樣嘢啦。減加乘除。減係咩咧？就係講好一句説話。打個比喻，你係譚詠麟，應該記得啦；你係李克勤，應該記得你啦。但係如兩個合咗個演唱會，叫左鄰右里，係咪易記啲啊？加係咩嚟嘅咧？加我哋要明白啦，除咗講好一句説話，原來我哋要用到非語言嘅喎 non-verbal message。乘係咩啊 ？benchmark， 我哋要突破，希望比起以前更好噶。咁啊，突破靠咩標準啊？過往啦、團隊啦、外來人士。除係咩咧？用咗英文 systems thinking， 即係有個系統嘅。咁啊，譬如我哋而家同人交往啊，有6個問題我哋要識得問噶啦，就係人、地、時間、件事係咩事、為何、如何，即係 when、where、how、why、who、what。到最尾啦，喺感性嗰邊咧，我哋要識得感嘆好 storytelling， 捉一啲人嘅故事，做齊咗溝通一定冇問題。